Hello，大家好。大家好。又見阿群姐啦，所以肯定阿群姐今日有帶我睇靚嘢嘅。咁其實我覺得除咗阿群姐之餘嘅話咧，仲要介紹位老朋友嘅，就係其實依家幫我哋揸緊機嘅阿 Ben 哥啦。係。因為京東個 Ben 哥，相信大家都睇過佢影片嘅。因為點解咧？今日呢個單位咧，我相信係可以叫做話紅星美凱龍入邊所有品牌集中喺埋一個單位嘅第二個項目啦。係。因為的而且確嘅話咧，啱先聽阿群姐同我介紹完之後咧，我覺得比較驚喜。係啊。所以接落嚟聽你講講好唔好？好好好。先講下呢個單位嘅背景先。呢個單位嘅咧就係90個方，係我哋國際半島呢邊嘅。然後咧嗰個客人咧個審美觀比較高，因為佢做教授嘅。OK。咁咧佢即係首先我哋嘅油漆咧，佢包括好多品牌對比過，包括佢都係最後一拍，經過我哋嘅努力啊，同埋經過佢了解，都係揀咗我哋威羅。威羅。係。好，佢嗰個方面嘅嘢都係會比較靚嘅，大家嚟睇下。我哋空鏡咧啱先都見到咗啦，呢個藝術嘅嗰個感覺咧，的而且確手工唔錯嘅。咁我哋啱先亦都講咗啦，佢係集合咗我哋紅星美凱龍所有嘅牌子入邊啊嘛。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講我哋大概做咗邊幾部分嘅一個改動？第一，首先我哋牆身係做咗我哋威羅嘅，窗簾做咗我哋摩利克，OK。然後窗就啱啱個景就係做咗呢個2.0嘅新濠軒嗰邊2.0嘅短橋女，係，OK。所以因為呢個比較高而且比較大風，所以客人就會揀咗呢個厚度，同埋個景又比較靚，所以揀咗呢個斷橋呢個工藝。明白。因為我聽聞嘅話咧，成間屋嘅設計嘅話咧 ，Ben 哥佢哋團隊嘅話咧，係啊。一直喺度主導緊，係。咁跟住嘅話咧，因為我相信 Ben 哥有咁嘅能力，將所有品牌捆綁一齊啊嘛。係啊。所以一陣 Ben 哥你要唔好孤寒你把聲，你要講多幾句，講下點解我哋要用呢個牌子嚟集合所有我哋呢個項目嘅產生項目。好。因為我哋知家電唔使萬里京東嘅。係啊，你睇到卡實帝嗰個就知道客人嘅高要求啦，佢個品味好高嘅。呢個好似係可以嘅高端品牌係咪？係啊。好。我問個關鍵問題先，因為阿群姐嘅好大嘅一個作用咧，就係我哋藝術漆。係全屋。呢個全屋藝術漆咧係用咗威羅嘅。呢個威羅嘅邊個系列？威羅一個金屬嘅系列就叫亞倫丁。亞倫丁。其他國產嘅話佢係天鵝絨，但我哋嗰個亦唔係叫天鵝絨，係叫亞倫丁。你可以摸得到嗰個手感，嗰個手感同國產嘅嗰啲唔一樣嘅料。我哋摸上去嗰個粗有會凹緊嘅。如果國產嗰啲就係摸到原來嗰個皮嚟嘅，就個質感就完全唔同嘅。即係佢呢個肌理感咧好強。係啊，所以呢個客人都係對比好多家國產睇過、進口睇過，最後就覺得我哋個店面有樣板，叫呢個中意，而且我哋個施工師傅對我哋嗰個施工師傅特別滿意，好細心。明白。一般如果係做呢種全屋藝術漆嘅話咧，佢要唔要將原本嘅基底殘？精裝就係唔需要嘅。如果精裝嘅情況下，佢牆身如果有瑕疵，我哋師傅會同佢修補，然後先可以施工嘅。如果係無批嘅情況下，佢批灰打磨平整之後就交俾我哋就 OK 啦。OK， 一般嘅話咧，我哋藝術漆做幾道工序？好似呢一個嘅話要5個工序。5個工序。係底漆啊、中塗啊，仲乜再面漆2次。面漆2次。係。跟住最後一層咧就掃翻我哋嘅。呢個就唔需要有罩面，嗰個粗砂料就要用罩面，所以仲多一個工序先。明白。所以見到嘅話咧，其實我哋由呢個角度望翻過去，我哋成一幅牆咧都係呢一個藝術漆嘅。包括我哋呢個角度，嗱，其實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啲拼接位同埋我哋櫃體之間啦，除咗玻璃膠之餘嘅話咧，佢個線條咧做得都係比較直嘅。咁我哋永遠都係堅定一個恆固不變嘅定律，一分錢一分貨。你又知我想講呢個真係呢個市場嘅環境，包括環保嘅嗰個定律嚟嘅。客人都係講我寧願花錢買健康。個客人啱啱都同我溝通，佢話你哋嘅漆真係好好。佢即係我哋做乾爽度，即係嘅乾燥度之後，叫話半個星期。即係個星期唔爽，完全一啲味都冇。我相信國產嘅話，其實包括有啲產品冇牌嘅國產進口嗰啲就會有呢個味道。好啦，藝術漆我哋知道啦。摸你一個窗簾，我哋要睇睇好唔好？好。入呢間房間先。呢個房係女主人嘅，因為呢個咧係業主，佢係上兩家之後就
退休， OK 本身退休就想喺呢邊珠海呢邊享受生活，好啊所以佢就呢間房專係做俾自己。女主人呢個品味就比較淑女啲嘅，因為佢係教授嚇。 OK 然後佢做咗一個，我哋幫佢做咗一個嗰個窗墊，墊皮嘅 OK 窗簾墊。窗簾就係我哋依家比較流行嗰個羊絨加雪梨爾嗰個布，佢嗰個種垂感度完全唔同㗎，完全唔同。個客人一掛上去，哇！我好中意，好喜歡，然後好垂感。係呢個垂感係 OK，係而且呢個羊絨係咪啊？啊，羊絨唔裹身嘅話咧，佢嘅手感好舒服。係，然後你可以睇得到好遮光。係啊。嗯。嗱，大家冇見過係我哋今日咧冇着鞋套，因為業主咧親自開門俾我哋，同我哋講嘅話咧，佢未搞清潔，所以咧就叫我哋費事去浪費鞋套啦，所以同大家講聲先啊。我希望我費事大家覺得我冇係啦，好似我着鞋套。哋咁去就唔會做呢個啊。咁跟住嘅話咧，呢個窗紗都係莫里克嘅。係，佢呢個紗咧，叫客人就會中意就飄逸少少，我仲要做一個係雪梨爾飄逸少少，好。比較純色咯。呢個就係純色，比較經典少少。原先呢個咧可以客人改造，邊哥佢幫你佢諗到，佢原先空調係裝呢個位置嘅。 OK 客人就想佢挪咗佢想做落地，就會將個空調挪咗個呢邊。明白啦。嚇如果空調擺呢個位置就冇辦法嘅話咧，咁呢個窗簾就冇咁大嘅一個觀感啦。係啦，咁呢個就阿 Ben 哥佢個諗法就真係好好嘅，所以就將呢個根據客人嘅需求就移咗過呢邊。好嚇啱先咧，我先覺得你果然對自己嘅產品有信心嚇。係啊，即係啱先，如果係我咧見到呢個羊絨咧，我會小心翼翼，因為我驚嘅話咧。唔怕嘅。但係你對自己真係有信心，出力完全都唔驚。係啊，完全唔怕嘅。佢完咗嗰啲紗啊，比較垂感都會比較好。墊嗰 part 咧，我哋都係用啲比較好嘅材料幫佢做，客人都係對我哋比較有信心。應該都係皮嚟嘅。係皮。好。做埋嗰個飄窗墊嘅效果。一般呢種飄窗墊嘅話咧，我哋係按平方計定按米計？按米。按米。即係你個飄窗按米闊度唔超過1米就可以。如果超過1米嘅話，又係唔同一個，但基本上飄窗都係60到70左右按闊度。咁一般如果女士呢一種嘅話，大概幾錢？想知道大概價錢。有幾百蚊到呢個就1000多啲蚊，因為佢係皮嚟嘅。皮嚟嘅。羊駝絨啊嗰啲，或甚至另一啲個材質，佢就會平啲。好。所以客人嘅要求會比明白較高。明白。既然啦，我哋呢個單位係有改動嘅，咁我肯定要問翻阿 Ben 哥嘅團隊㗎啦。當時呢個單位嘅話咧，係經過如何改動？阿群姐熟唔熟？熟㗎啦，你叫群姐講都 OK 㗎。咁我費事轉咪俾你。係因為我哋一個團隊嘅。因為我見你揸緊機咧，我費事轉嚟轉去。我問翻群姐，我哋出翻嚟。呢個單位嘅話咧，我哋做咗邊幾 part 嘅改動？首先就牆身啦，同埋通鋪啦，風窗個通通鋪嘅。鋪係。好。裝呢個背景做定製啦。做定製。然後仲有一個，佢將全部個門拆晒。全部拆咗，做咗一個做 Tata 嘅。哦，即係用咗 Tata 呢個牌子。係做一個 Tata 嘅牌子，然後地板全部換晒全實木嘅座木，全實木。我見到呢個鎖咧，呢個應該係電級門。係啊。好。咁跟住嘅話咧，入邊換咗呢一個實木，全實木。全實木嘅木地板。係撞木嘅，所以佢雖然依家係踩上身係有啲響聲，但係佢放咗張床嘅話就實咗就唔會嘅。佢哋嗰啲隻實木嘅咧，喺我哋呢度嘅天氣係做得好比較冇咁容易變形。明白。因為實木嘅話咧，你唔驚佢回潮發泡。係啦，如果做實木多即係啲複合板啊，我哋叫做複合板唔得嘅，原先佢就係複板。好。係。我依家可唔可以試試 Tata 嘅靜音性？好。你企入邊。我喺入邊。因為我聽聞 Tata 咧，佢嘅出色咧係一個靜音性。係啊，靜音隔音。呢一個咧係一個電級門嚟嘅，我哋係咁拋翻嚟，你已經鎖咗噶啦。嗱。係唔會似傳統木門咁咧，會有啲嗷嗷嘅會響嘅，所以我哋知道。你講翻佢，我問翻你，聽唔聽到群姐？聽。大聲啲。會比我屋企嗰個門靜少少，即係我呢度聽下。係。好，咁呢個應該花嘅成本都唔少喎。係啊，客人比較高要求，因為畢竟佢係攞嚟。即係珠海啲空氣各方面俾佢攞嚟兩公婆養老。所以我哋國家好多機關單位嘅人咧，會選擇珠海呢個城市咧，用翻作為度假養老嘅一個選擇。咁呢個背景牆應該都做咗㗎啦。係，呢個就係全屋我哋負責嘅定製。
即係 Ben 哥佢哋嗰個團隊做嘅定製。做訂製嗰 part 嘅。係。好。呢個做咗背板啊，見到包括到時候實木都係實木係巫師嘅床係未翻到。都係選擇咗巫師嘅係床。巫師嘅床同埋巫師嘅 sofa，包括餐桌都係。哇！即係果然業主對於品牌嘅要求咧係比較多嘅。係。除咗呢個，我哋仲有冇其他改動？仲有一個咧就客人裝因為佢哋兩公婆嘅，比較就攞一個洗手間就 O K 啦，所以佢就裝一個洗手間主位嘅洗手間改造咗，將呢道門打咗出去就放咗一個衣帽間，就洗手間變成衣帽間。嗱，Ben哥嗰陣燈未整啊？未整啊！你記唔記得？因為係即係相當於我哋原本嘅你係睇門，到係啦，佢就並嚟嗰度啦。係啦，跟住將衣帽間放喺呢度啦。冇錯，做咗個隱形門。係啦。咁又我覺得比較特別喎。係啊，個收納嗰方面會比較。開門嘅話，好有感覺嘅。係啊。唔係，我想問點解業主唔索性就直接將衣帽間都係歸翻主人房入邊咧？不過唔係，因為兩口之間。係。因為冇必要分主次之分。係啦。明白啦。所以係啊，仲有一個做咗一個榻榻米嘅客房咯。咁佢一個小朋友，佢到時候小朋友過嚟啊，或者到探下佢哋都可以。咁又整咗個細嘅小卧室。好，明白。咁我哋主人房我哋費事入啦，我都係問翻其他嘅問題。呢一個家電咧，唔使問 Ben 哥係你哋京東嘅。咁當時揀呢個家電嘅時候咧，業主對於品牌嘅需求咧有冇點樣？非常之有要求嘅，因為佢係過住享受生活嗰個品質去揀啲產品嘅。好，我見到咧卡實蒂嘅呢一個使用套裝，呢個貴唔貴？呢個話要補貼後之後都要過萬幾嘅。OK。係。咁跟住呢個電視我見到創維嘅係咪啊？創維嘅86寸。86寸。上次你同我講過創維有86寸嘅，其他海信同埋 TCL 咧就85。係，冇錯。OK，因為佢要做翻呢一個品牌嘅差異之分。係啦。好啦，全屋家電用咗幾錢大概？佢全屋家電嘅話，大概都用咗幾萬蚊嘅，3萬幾蚊。3萬幾蚊。但係佢選擇唔係好多個產品，就係一套使用套裝啦、電視啦、幾台空調、一個冰箱。OK，因為我見到咧，佢呢一個家政櫃做得好靚嘅，因為做翻呢個圓弧嘅效果。呢一個過程中係咪因為嘅話咧，我哋本身呢道牆咧冚唔過我哋呢一個洗衣機個突出嚟嘅位置，所以你哋做咗呢一個一個斜角嘅設計去做翻呢個包邊。冇錯啦，就更加會美觀時尚啲啊嘛。嗱，我覺得呢個 OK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原本呢個單位嘅賣點就係我哋呢度景觀好靚。咁如果你再砌到牆出嚟嘅話咧，佢為咗包住呢一個洗衣機嘅深度嘅話咧，會影響咗我哋呢個觀景。所以我覺得你呢個諗法 OK。你哋嘅設計師好易。咁我想問，呢一個係不鏽鋼定係鋁合金？鋁合金。呢個同埋呢邊都係。佢包咗條管。包條管。呢邊係包咗條管。呢個包條管。咁跟住咧做咗呢個門框套。係啦，冇錯。因為通鋪啊嘛，屬於通鋪狀態，整咗門框。我好中意呢一個。係啊。 design 你諗下，如果喺呢度坐住飲自茶，望住個景 ，really good 啊，真係。即係依家就叉翻巫師嘅梳化。係啊，巫師先未送得到過嚟。佢幾時送？禮拜一。應該星期一。OK。所以業主就係今日得閒。係啦，因為業主今日得閒，佢送完星期一嘅話，佢就要翻廣州嗰邊。所以我就今日約佢幫我哋拍個片啦，俾我哋拍個片。幫你哋去睇睇呢個藝術室嘅落地效果。咁跟住我再想問翻 Ben 哥呢一個單位嘅話咧，我哋主要做咗風窗啦、訂製一匹啦、家電啦，包括我哋嘅家私啦，都計埋佢下，因為都係紅星入邊嘅品牌。然之後再計埋我哋揼咗嗰個主人房到牆，通鋪陽台，成間屋搞掂晒。其實花費幾錢大概？30零萬都要，因為佢選擇嘅品牌全部都係大品牌。明白。係啊。OK，我問翻藝術室呢一 part，藝術室呢一 part 做翻威羅嘅，全屋有晒，大概係幾錢？客人嗰個時候做咗就3萬幾。3萬幾。係。即係比我哋上一次拍嗰個牆布咧，貴咗萬零蚊度。係。所以呢個係藝術室同牆布之間嘅區別。係啊，佢係手本啊嘛，因為我同你個可造性唔一樣啊嘛。床布就你可以睇到現場師傅就咁貼就 O K 啦，但呢個咧個工期真係要好耐。明白。呢度我哋個施工，即係我要派嗰個10幾日、20幾年嘅嗰個師傅經驗師傅同佢做嘅，咁就做咗1個星期
先做完。質保幾耐？依家佢仲要修補嘅話，我哋冇一年係保修期。Okay. 即係如果係佢其他有問題嘅情況下，我哋師傅可能收翻一啲人工費、車費就 OK 啦。車費，係你哋隔離，你哋隔離過嚟啫。係啊，我即係如果其他地方我哋只係咁，但係1年之內嘅話，如果有啲咩問題，我哋都可以叫師傅同你維修嘅。明白。我點解咁問呢？因為威羅咧係一個大牌子，咁我哋都知普通嘅國產藝術漆嘅話咧，全屋價廉賺咧都係2萬幾蚊。係。所以其實你哋係差咗應該1/3左右價錢，就係呢個品牌之間嘅區別啦。所以我肯定要問翻品牌之間區別之餘嘅話咧，售後服務有冇區別？係，售後又唔知我，反正我哋個售後就基本上藝術漆都係咁。其實嗌到你哋同行都係嘅。嗌到你哋過嚟，你都過嚟㗎啦。只要一個電話過嚟啊，乜都得㗎啦。好。所以今日咧，我就睇咗呢個單位啦，係令我有眼前一亮感覺嘅呢個位置，藝術漆，同埋我哋衣帽間嗰度。啱先鏡頭唔記得睇到衣帽間啦，我哋入嚟望一望先。呢個衣帽間嘅話咧，其實我哋亮點有㗎。嗱，將一個廁所唔大嘅平方數咧，我哋做咗啲衣帽間咧，其實係足夠嘅話咧，業主嘅一個使用，而且咧係有翻我哋嘅一個採光窗嘅一個設計。呢個係好少有嘅，所以我哋有限嘅空間咧去營造翻呢一個效果咧，我覺得 OK。嗱，主人房又係做咗一個落地嘅，佢又係比較中意。咧，主人房個窗又係按照我哋之前嗰個諗法做咗佢，做落地。係，見到啦。係。但係呢個咧就係有少少温馨，因為啱先嗰個咧你啱先講有少少淑女啊嘛。係啊。好，見到呢邊嘅定製啦。定製都全部係我哋整嘅。好，得我哋出嚟總結一下。好。所以今日咧都好多謝阿群姐同埋 Ben 哥啦，帶我睇咗呢個單位，因為今日攝影師唔得閒，所以臨時嗌阿 Ben 哥幫我哋揸下機械。所以多謝你哋帶我睇咗呢個單位咧，令我覺得係有收穫嘅。咁如果後期有更加靚嘅單位咧，覺得可以值得俾大家參考同埋參觀宣傳俾大家知道嘅話咧，歡迎繼續揾我好冇？好，我哋今期到呢度，多謝群姐，多謝 Ben 哥，拜拜。